城寨对我来讲其实是一个修行的道场，即大家知道我是一个传媒的老兵，做过电视台，做过电台，做过报馆，做过杂志，在多伦多在台湾都参与过报纸啊，同埋呢个杂志嘅新杂志、新报纸嘅创刊。但系网台好特别，网台系一个冇门槛嘅世界，任何人都参与啊，人人都可以入场，冇任何嘅 support， 纯粹地就系可以啊，你要做自己嘅啊节目，做自己嘅表演，四野无人。我知道我要比以前更认真、更严谨，因为纯技术冇花冇假。你睇緊嘅係城寨，我係黃偉文。雜誌啦，係雜誌。你細個睇咩雜誌嘅？你有冇睇噶？嗱，我睇《龍虎豹》。《龍虎豹》好睇，好睇，但係又好鬼怪。樓市真係好啲。想知嘅話，逢星期四晚9:30至11:00，城寨。舊市好啲，有我大 N 同埋 Eddie Sir 三碌拎回顧，睇下英治時代定係而家好啲，準時見啦！你知唔知邊個作曲家叫肖史塔哥維契啊？咩契弟話？咁你中唔中意肖邦？咁你用個雕框嚟啊？咁你有冇聽過個肖提琴家？叫史必華波夫你作噶？你個細路仔踢波咩？你有冇聽過 Air on G String 啊？咁有冇撩過范冰冰啊？咁你知唔知咩係 D 大調啊 ？D 大調不如屙督尿咁啊！咁你知唔知邊首係幻想交響曲 ？Symphony Fantastic。咁你知唔知咩係粉嶺飲 High Tea？ 你唔知啊，所以你咪要聽老漢推估咯。逢星期一8-10，城寨见。老汉推古古古古古。嗱，咁休息完之後咧，就頭先咧，Carmen 就 upload 咗我哋啱啱做節目之前咧，就喺個聖誕樹嗰度影咗張相啊，咁就。你手上邊有隻呢個寫住呢個新收養嘅小狗，來源係乜嘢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咯，要。OK， 其實咧就個故仔幾有趣嘅。咁我就嗰隻小狗咧，我哋就喺嗰啲聲係 lens 發嘅。OK， 咁咧隻小狗咧就咁樣嘅，我哋就喺坐前啲啦。上個星期咧嗰、那個兆基創意書院，兆基創意書院咧。咁個小狗咧係啲兆基嘅學生做嘅，咁佢除咗有狗啊，亦都有其他嘅唔同生物嘅喎。生物㗎，咁咧又有依、這個蠍子啦，蜘蛛啦，又有蜘蛛啦，貓啦，有貓啦，有兔仔啦，係啦，有好多唔同嘅。咁只不過咁啱咧，我就見到有隻狗，咁咧佢就同我講句話：你收養佢啦，你收養佢翻去啦。咁我問佢點解你要咁樣做咧？咁佢話咧就係、是、希望咧鼓勵大家。首先咧，其實佢係一個籌款嚟嘅。咁、佢籌咗啲錢之後咧，就會係送俾嗰個NPA 係咪？係咪 NPA 啊？阿 Mark 嗰、那個嚇，阿 Mark 嗰、那個麥之浩。麥之浩嚇。嗰、那個團體。嗰、那個團體，咁、那個團嗰、那個團體咧就係、是、一個非牟利嘅動物診所嚟嘅。幫好多流浪狗做絕育手術啊。係啦，咁咧就佢就叫我，佢話你其實。意思就係捐啲錢啦，你咁我哋就捐咗錢俾佢，咁就帶咗啲小狗翻嚟，咁成個原意咧，佢都係希望咧大家明白，即係點樣，即係點樣對佢。牌喺度嘅，佢寫住就係請帶我回家，支持領養，不購買，佢就反對啲人咧去寵物店買狗嘅，因為嗰啲繁殖場我哋都講過啦，之前我哋收養阿德奇嗰陣時，就講過啲繁殖場係即係人間地獄嚟嘅，咁就另外佢就呢度寫住就係不要因為我的樣子不好看就不要我，其實我很可愛。咁當然我哋覺得佢好得意嘅，其實係。咁就因為學生自己嘅手工嚟嘅，咁所以我哋就帶咗佢翻嚟，亦都希望咧就擺喺度咧，就係咧，即係可能第時做節目，佢間唔中都會走出嚟嘅。就除咗真嗰只，真嗰只成日喺度嘈啊。阿蓮就成日喺度嘈啦。咁今日阿蓮就唔喺度，咁我哋就有呢只小狗喺度。咁都係希望係咩咧？就係而家咧，因為愛護動物協會咧。
就已經聯絡了香港三十幾個動物權益的組織，就是要跟政府談呢、這個、在公屋養狗的政策的問題。我們都講了很久了，其實、就是、政府為什麼是不可以放寬在公屋裡面養狗，而令到有些人為了養狗就弄他們的聲帶、啊、電他們、啊、甚至是好像做賊一樣即夜晚黑偷運出去，走完之後就收回 在袋子裡拿回家、啊嗯嗯、即很多這些的即我們聽過的故事其實都即很傷心的，所以都我們希望我們支持他們做的事的、嗯、是希望即在政策裡面可以檢討的這件事，因為、一個國際城市沒可能對那個動物呢那個的即態度是可以這麼差的、嗯嗯、包括我們在歐洲都看到其實他們公共交通可以去、有很多的食肆、啊、酒店、啊、他們可以進去、嗯在日本也是其實即他們可以跟主人一起去住酒店的、嗯、現在就所以、我們帶了狗仔回來呢就是都會多一些有機會可以宣揚這個即動物權益的東西。回來今天我們所講的主題咁咧就係呢個打開書櫃，咁、嗯、就大家會見到咧嗱，我哋如果有睇城寨節目嘅咧，你就知啦，我哋嘅 backdrop 咧就一開始嗰陣時咧，你記得我哋年幾前咧，我哋就傾究竟係咪好似其他網台咁樣用呢個 Comic Key 啊，即係叫做藍色。藍色布幕下面布幕，咁然之後咧就 key 布幕，然後 key 個背景落去。咁第一個跳出嚟反對嗰個咧係邊個呢？其實就係探長。係啦，探長咧就好堅持，因為你知佢係一個攝影師嚟㗎，咁佢就話咧千萬不要，嗰啲係假到無倫嘅，絕對不能咁。即係好膠，佢覺得。啊，佢就覺得咧，即係。很多時在後面有什麼世界各地啊，即是很多時如果你不明白我們說什麼，即是後面呢其實我們的背脊呢如果在不出那個叫做 key 公仔進去的時候呢就是其實只是一個色的，一個是藍色，一個是全藍個藍幕，一個是全綠的藍幕，咁有一啲指引嘅喎 ，OK？ 如果我哋要做呢啲咁嘅欄幕咧，首先主持人咧，譬如你咁咧，就已經唔得噶啦，就會黐地噶啦。咁咩意思呢就係、是、主持人咧就要係肯定要記住，千萬不要著同嗰個布幕同一個色系嘅衫。如果唔係咧，你就變咗個透明人噶啦，你只得個頭喺度行下行下，就身就唔見咗噶啦，就冇咗 ，OK？ 咁樣，咁所以咧，即都唔係一，唔係單單係呢個原因嘅，而係即係探長好堅持一樣嘢就係、是既然我哋話。所有節目我們 都不需要迴避，就說、即真正的看法，真正 的觀點，那為什麼我們又要在後面做假呢，所以要有實景呢，樣所以大家在商量的時候就說要做一個實景，要找一個有實景的地方來做所以其實我們曾經都有考慮過用一個什麼的實景呢，究竟是不是用兩張梳化椅，即是很一般電視台的做法，就兩張梳化椅，然後就兩個主持人坐在對談這樣J2 嗰啲節目係啦，咁然之後咧，前邊咧就擺盤咁樣嘅膠花喺度啦，咁樣咁啊，十年都唔換咗一盤嘢。係啦，咁然之後即係一講又講依個 topic 出嚟嘅時候咧，即係咁樣 proposal 出嚟嘅時候咧，就啊，即係探長就即刻飛出嚟，就係話 no， 即係冇可能，即係好核突嗰啲咁樣啦，即係太過唔好啦，即係太過唔自然啦咁樣。咁咁當大家商量咗一輪之後咧，咁我哋最終咧就。拿了一個書架，即是我們用的書架和我們那些畫就做了我們的背景，而這個背景大家看到是真的，其實不是key來的，很多聽眾上來都很有趣，他們第一樣就是問我們，就是說你平時在哪裡做節目的，你這樣，那我們就會帶他去一個房那裡，那我們一個房仔，房仔就那個是一個真房，而是 set 了的，即是每一次大家埋位呢都是這裡的。所以黃師傅，大家你細心一點放大一點看你就知道的，那些書呢黃師傅做節目嗰陣時又係嗰本，到我哋同阿撈松同阿周慕賢做又係咁款，到星期六我哋兩個做都係嗰啲嚟嘅，係。係啦，咁所以即係除非我哋有閒情日志真係執書架嘅啫，如果唔係咧，都會係仍然係嗰個景噶啦，即係個堂景係冇換過嘅。你有冇留意到一樣嘢好得意嘅喎？嗱，如果你喺屋企咧，你個雪櫃咧，你會定期執一執嘅喎。係。即係。兩三個禮拜到就清咗啲即係爛咗啊，唔食嘅嘢啊，或者已經即係擺喺度好耐啊咁樣。係啊。咁但係你有冇留意好多人咧？基本上佢唔會清理個書櫃嘅喎。好，我覺得啲人覺得係點解要執咯咁咯。嗱，你發覺嗰啲書櫃甚至去到個地步，你有冇留意好多人咧係塞到咧？基本上佢睇唔到擺咗咩書落去。基本上咧。
我其實咧好中意好八卦睇人哋個書架擺咩嘅，即係個書架同個書櫃睇下擺咩嘅。嗱，第一咧就係如果見到有正嘢咧，就即刻問人哋：你邊借依本俾我睇下得唔得啊？啲咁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其實好多時咧，你睇嗰個人嘅書架咧，你或多或少睇得出嗰個人嘅性格嘅。OK， 即係你睇下啊，其實你最中意係一啲乜嘢嘅題材嘅書，因為正常如果那個人唔中意，佢唔會買嗰本書，佢都唔會擺喺嗰度。但係如果佢發覺佢嗱呢啲書脊我哋見到啦、你發覺而家好多人係咁喎，喺書脊前邊再動多一動喺度。咁嗰個唔夠位啫，咁係啦，跟住上面又再塞多一咁冇辦法啦。咁喂，你香港寸金尺土就係人都會噶啦，即係有窿就攝啦。咁但係點解嗱？你雪櫃你就會整理，點解書櫃就唔會整理咧？嗱，衣櫃都會整理嘅喎，我覺得啲人，你有冇留意一下？如果你問我點解我書櫃要整理咧，其實咧我有一個好大嘅原因點解整理。OK， 嗱，雪櫃我唔知道。因為雪櫃我又冇你咁講，我去執雪櫃嘅。OK， 因為我淨係會諗有得食就食，冇得食誒，咪算咯。但係寫字樓嘅雪櫃你到咁上下都會話，喂，清一清嗰啲污糟邋遢，即係嗰啲擺得耐嗰啲嘢，睇下邊啲唔要就撇咗佢啦咁樣。書櫃又唔會嘅喎，都唔係喎。嗱，你書櫃你都會執下佢嘅喎，因為嗱最單到你擺嗰樣嘢上去嘅時候，你已經有咗個條理噶嘛。嗱，譬如你問我，我同你嘅書櫃大家分開啦。我成日同你講啦，你唔好擺你啲嘢過嚟啊！你咁樣啊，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其實容易俾自己揾到啊嘛。如果你將佢擺到亂曬龍咧，第一你就唔會再有興趣去揾嘢，即係唔係話要去揾啊？當你要揾一樣嘢嘅時候咧，你一見到哇，大佬亂曬大龍，哎呀唔揾就算啦，霸啦，霸走啦 ，OK。一就去買個，二就係算數。咁你變成嗰樣嘢，其實即係話嗰個書櫃已經係冇用噶咯。咁所以點解其實擺上去嘅時候都已經係有咗一個個人的習慣啊，係嗱，同埋第二樣嘢，你有冇留意咧？好多人咧，你去到佢屋企睇下佢書櫃咧，佢就會將嗰啲咩詞海啊、詞源啊，唔係，通常係大英百科全書，大英百科全書，即係啲工具書，律師樓嗰啲啊，即係一幅牆嗰啲，咁但係其實原來個盒嚟嘅，嗰啲係留噶啦，當然係知啦，但係好多人都係將嗰啲咩以前咧博弈嗰啲咁樣嘅袋裝書咧，咁就塞曬啲書罅嗰度，我就好唔明嘅，其實嗰啲博弈嗰啲李碧華嗰啲小説，你唔會再睇嘅啦。咁點解你要塞喺個書櫃嗰度咧？即係等於有一罐淡奶，你開咖啡嘅攞嚟，已經係兩年嘅啦。你會唔會擺喺個雪櫃嗰度咧？咁我梗係唔會啦，你唔食啦，唔會劈咗佢嘅啦。其實係啊，係啊。咁但係嗱，即係我覺得執書櫃呢樣嘢咧，就係、即係今日我哋講嘅點解打開書櫃咁重要咧。我覺得好多人都係忽視咗去整理嘅書櫃呢樣嘢，係咁我覺得其實整理書櫃咧係牽涉到咩咧？就係、你對自己嗰個嘅知識啊，嗰、那個整理嘅，你頭先講到咧，就係話你會將一啲你成日睇嘅書擺喺個書櫃嗰度，經常要用嗰啲咯，係啦，或者你咩咧？你知道你係會依本嘢，你係會攞翻出嚟用。你講到一個好重要嘅觀點啊，就係、個書櫃要成日望得到嘅自己。梗係啦，如果唔係我望唔到，唔會咩噶啦。係啦，即係唔好將個書櫃塞。嗱，好多人將個書櫃擁咗書房，我覺得好奇怪。因為你夜晚黑你瞓覺，你先入書房噶嘛，唔係入睡房啊，將個書櫃擁去睡房。係，即係你書櫃係咩咧？就是、有陣時咧，你會睇到自己過去哦，原來我睇緊呢啲書嘅。或者是什么呢？或者是有些书呢，你已经觉得啊叮一声会拿出来再翻看。这个就是那个书柜你触手可及还有触目可见的重要性的。有些人不是，有些人将它拱到上去天花板那么高。是。那你拱到上去天花板，你就完全看不到那个书有什么东西的。其实长话短说很简单，你见不到摸不到，不是因为其实大家每一天你真的有很多事要做的嘛，哪里会记得、我真的每一样东西放在哪里、很可能你这头放下那样东西，那头已经其实放在哪里，刚才我不知道放在哪里，你这样。那所以为什么那样东西成日都要很就手，很就手、你随手就拿到，随手就望到，为什么即係個書櫃，我哋嚟講咁重要咧，就係、如果你將佢攞上個櫃頂嗰度啊，即係啲使唔使落嚟啦？第一，嗰啲風塵就整咗落嚟嗰陣時候好大塵噶嘛，吹成頭位但係你有冇留意咧？我哋去親我哋嗰啲所謂中產嘅朋友屋企咧，佢最多眼嗰個玻璃電視櫃咧，佢就你經常都會笑嘅，就係擺呢個施華洛世奇水晶，或者嗰啲係 Hello Kitty， 或者日本百貨公司嘅公仔，唔係嗰啲 N 年前咧，嗰啲叫咩啊？即係咧，嗰啲日本嘅嗰啲日式公仔，亂鳳和鳴，嗰啲日式和服嗰啲公仔咯，日式和服男女嗰啲咁樣，嗰啲咁樣擺啲咁嘅嘢喺度啦，又或者係張兩公婆嗰張結婚相。
擺嗰度。其實我好唔明白，其實係咪咁樣就覺得幸福啲嘅咧？但從來唔會擺書嘅，或者咁樣對住咧就會係即係開心啲嘅咧。嗱，嗰個位好多眼啦，因為大家食完飯就坐喺個廳嗰度就睇電視啦。係。咁啊，電視機隔離兩側係係唔會擺書嘅喎，你覺得係好奇怪嘅喎。嗯。係佢寧願擺嗰啲施華洛世奇嗰啲水晶喎，水晶龜啊，我都唔知水晶龜點解咁得意，水晶雞啊等等呢啲咁嘅嘢喎。咁所以咧，我就話第一樣嘢就係咧，書櫃一定要咧係觸目所及。係。而你望個書櫃嗰陣時候，你會知道哦，原來我過去嗰段時間睇緊呢啲書嘅。係。咁第二樣咧就係擺書落書櫃係要有目的嘅。嗯。唔可能係亂咁擺嘅。嗯。同埋咩咧？我覺得。文學類的書呢，你看到我很少擺小說，我和你不同、嗯、我不會擺小說在書櫃、嗯、你不看，一來我不看，二來我覺得譬如漫畫，大家可能這邊大家看不到，這邊書櫃我們全部擺滿漫畫在這裡，因為我覺得呢漫畫是不會經常拿來翻看的，是你留意一下，是嗎？是 有什麼漫畫你算你很喜歡的漫畫？不是 我會啦，我經常你睇人生交叉點啊，唔係唔係雲劍獻史嗰啲啦，我係啊，我成我著嗰個雲我嗰套雲劍獻史，仲有你中意睇快樂人生啦，係啊，我睇啊，喂雲劍獻史我睇咗好多次啊，你知唔知？即係其實佢所有嘅嘢咧，我睇咗好多次啊，就算你話嗰、那個賭耕作啦，我睇咗好多次，翻睇啊，翻睇咗好多次，我諗我真係翻睇咗五十次都有啊，我就唔會嘅，就算其實我係完全記得嘅，但係我都會攞翻嚟睇，因為。其實你每一次看你都好像有一種是的，他曾經是這樣講過，即是你不可能 exact 記得他講過那句說話的內容的嘛、嗯、但是呢其實那些人的眼神啊、那個、身體的動作啊，即是他那個、嗯、那個畫面的結構呢，其實會即是你會令你想起、啊那個故事其實後面是這樣講的，當然我已經看過了，但我都會再去看，而且我就不明白有人擺金融小說，我就不會擺的，金融小說我看過亦都睇過兩三次啲名字，睇好多次噶啦，由翻由細個開始翻炒六年班啊。咁但係你到而家呢個年紀，你唔會再睇噶啦嘛？唔係咁啊，又會喎。咁所以我就唔會同你嘅分別就係，我唔會將嗰啲文學類嘅書擺喺自己嘅書櫃嗰度，我就會收埋佢。唔係嗱，因為咧其實有原因嘅，原因就係咧呢個係同你嗰個人嘅工作或者你嘅訓練有關嘅。好多時一個人的寫作模式呢，或者他用字啊，那個句子的結構排位啊，這樣甚至你是不是用一個分鏡的角度、嗯、我經常都說分鏡的角度呢、嗯、你因為你很多時候都是寫一些政治類的東西嘛，那些 你不需要，你不需要好像一個劇情這樣交代的嘛，你就永遠都是一些很 factual 跟時間最掛鈎就可以了，所以那些書就一定要最 update 的。但如果我要寫童書故事的時候，我要將那個故事 present 出來，沒錯，我要 present 給大家的時候，那我一定要有角色設定，一定要有這個場景，有這個時間，就算是這個環境的顏色溫度，我全部都要在這個即係喺嗰個 imagine 到啊！我要令，即係我要帶嗰個讀者入去嗰個環境嗰度啊嘛。咁所以點解你話你唔睇條唔睇小説，你唔會睇一啲文學類嘅嘢，咪就咁解咧？其實即係個道理好簡單。咁但係其實我哋今集咧唔係想講話自己用一個咩方式嘅寫作，我哋想講就係點解個書架對我哋嚟講係咁重要。即係依一樣嘢，好多時候大家都會覺得，書架咧，其實有好多人啦、啊、心目中咧，書架咧就係一種。身份嚟嘅，咁係咩身份呢？即係我諗我哋去過好多即係名人屋企啦，有錢人個屋企啦。咁咧，我哋見到佢哋個書架咧，有幾樣嘢嘅，好特色嘅。O、okay? K， 第一咧就係一啲好靚嘅雕塑啦。O、okay? K， 一啲好靚嘅雕塑啦，一啲咧就係、是、會擺相啦。咁有一啲咧就會擺一啲所謂名著啦，即係但係成 set 嘅喎。即係其實好多時候我會諗啊，點解你個書架咧好似人哋？示範單位咁嘅，因為如果你真係睇書嘅人咧，係唔會嘅，唔會嘅，唔會嘅，同埋係唔會嘅，同埋係更加唔會將嗰啲咩莎士比亞全集啊、大英百科全書啊嗰啲擺喺個書架嗰度。嗱，當然，因為你唔會用啊嘛。嗱，因為你會嗱點咧？你會可能你同一個作者，你會睇，譬如我頭先所講嘅《雲劍獻史》嗯，我會有佢好多個藏書，好多。嗯、但係個問題。我看完那套之後，很多時候譬如我用一個例子，我看這個賭耕作，其實大家有機會上來我們這個直播室看看左手右手邊的書架，見到因為這個通常都入不到鏡，入不到鏡、okay? 全部都是漫畫加上漫畫書來的，譬如我看一個譬如這個日俄戰爭物語，我看完那套書之後呢，我很多時候會問一些問題，我會想、啊、其實當時在那場、就是、戰爭裡面、嗯
仲有冇啲係佢諗緊啲乜嘢？其實因為頭先我係漫畫嚟，我講緊。如果我從一個文字版嘅書嚟睇，其實入邊因為佢會多好多 detail 噶嘛。OK， 咁我睇完嗰套書之後，我會去揾翻一個文字版嘅書睇下。哦，原來有好多喺個漫畫裏邊冇出現過嘅鏡頭。咁我就其實補充咗落去。點解講翻頭先我所講話？你一個書架度唔可能永遠都只係得嗰個作者嘅書。其實你會係同一個 topic 咧，你會有其他唔同嘅。即係如果你睇完嗰樣嘢之後，你有問題啊，你會去，你會再去即係搜尋同依一個 topic 一樣嘅資料嘛。因為一個正常嘅讀者啊，正常愛書或者會睇書嘅讀者咧，佢係唔會將成個全集佔據曬佢嘅書櫃嘅。佢的書櫃裏面一定是比較多元化的，不會只是得一個作者的書的。嗯，他因為譬如很簡單，譬如你剛才講到你對日俄戰爭有興趣，嗯，你很多是相關的嘛，講中國近代史啊，講日本明治維新啊，講俄國史啊等等，這些書會黐住在那個附近的嘛，所以你不會只是得那套漫畫書在那裡的嘛，嗯，沒可能。所以我就說書架呢很明顯反映你的人在那段時間裏面，你的興趣和你關心的什麼呢？那你記住那件事，你還要是與時並進的嘛，因為那些書譬如很簡單，譬如經濟類的書，你除了經典那些什麼 Adam Smith 啊、Karl Marx 啊那些之外，你一路一路還有很多新的，譬如現在可能講緊這個21世紀資本論，一個法國的經濟學家所寫的，那你就會有興趣就會放在那裡的嘛，所以我就說書櫃是什麼呢？其實它是一個 hard drive，是你的腦袋一個外接的 hard drive，外置的 hard drive。 很多人說不是，我看 Kindle 我看 iBook 我放在 save 在電腦上就可以了，但你想想你有幾可會在個電腦裡面 screen 你自己過去的一年我看過什麼書呢？不是，如果反過來你 用這個說法呢，即是我不知道別人的，但是我自己作為一個每一日不可能沒有電腦的人，你每基本上你不可能是，如果我是冇帶個電腦，或者我電腦唔著嘅，咁啊嗰日都唔使開工啦，乜都唔使做，總之電腦啦嚇，總之你冇咗個電腦喺手，你嗰日就唔使開工啦。好啦，你既然嗰樣嘢同我嗰、那個即係關係咁密切啊，每一日都要用，差唔多係每兩你每一個鐘頭你都會用你用到你嘅電腦，因為電話都係電腦嚟噶嘛。嘅時候咧，我係好經常要去清理入邊已經用咗嘅。譬如用了個材料，即我會譬如你 save 了個 file， 譬如我用一個例子，我要寫一篇文章，譬如我寫一篇稿，現在交給蘋果日報那些這樣，那很可能呢稿一稿二，那其實中間可能 revise 了、okay? 但是為什麼我不會丟個稿一住、第一，因為那篇稿被出街的，所以呢你就不會丟住，第二就是你中途裡面收集了資料呢，其實你會等到你那篇稿出了街了，你所有需要用的材料你都知道用完了，你才會去洗那樣東西嘛。我就會很正常地去洗，即我會不斷地去洗那個，我會不斷地 去 remove 那些已經用完的資料。其實如果用剛才你那個說法，它就是一個即是外置的 hard drive 咁樣講啦，即係如果你話個電腦啦，即係或者書架，書櫃點解要執呢？其實就是這樣東西，因為如果你不執，你永遠都擺個位置，其實從此那一個書架呢基本上只是變成一個永恆性的家私裝置，你不會用的。就儲物室或者儲物櫃。儲物架。儲物架就算了。它儲物的啫。係啦。它沒有那個知識，即係你。它沒有真正功能的。它不是喐的那樣東西。沒錯啦，即係它不是一個流動性的東西，你就變咗在我哋嚟講呢就已經完全沒有作用啦。即係它只不過是一個，其實它跟那個花樽擺喺度冇分別的，一樣。係啦，咁就我覺得幾得意嘅，就我哋講下聽眾啦，阿 Helen 咧就話咧。他就會將經常要看的書放在床邊和廁所，哈哈，很多人都會是這樣的，這個真的絕對正常，很正常的、這個、因為你新買回來的書其實你應該分開擺的，你不要將新買回來的書或者你準備閱讀中看的書就將它擺在書架那裡，因為 你要最就手嘛，就是你要最就手，所以擺在廁所是正常的，很正常，很正常，因為什麼呢？擺在梳化一邊，就算你說洞在地下，我們看到有些日本的朋友他就喜歡什麼呢？因為日本的家私很矮的，他就將一棟一棟書擺在那個坐的梳化旁邊，是擺在地下，是的，擺在地下那裡棟上來的，這個也是一個方法來的，是而棟那棟書是什麼呢？就是最新鮮的書了，它就等於什麼呢？好像書店裡面的豬肉台，是最 fresh，你最大興趣想看的書就放在自己最就手那裡，那你當你看看電視說大佬怎會還看我回家，那你就關了它，然後自己在梳化旁邊就是隨手拿起剛剛這個星期買回來的幾本書咯，
同埋好多時候你攤喺個梳化椅度咧嘅時候咧，你最隨手攞到嗰樣嘢咧，你會係最經常會睇嘅。係，即係你幾樣嘢 ？OK， 譬如喺我哋嚟講就一定係個 iPad 啦，嚇，不離手啦。咁第二就係嗰、那個嗰棟書咯。即係其實都等於我哋嘅雜誌一樣啦，即係吳局長嘅雜誌啦、其實一樣咯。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講嗰個書架喺即係，如果你話你真係一個經常要睇書嘅人咧，嗰、那個書架對我哋嚟講好重要。其實佢比個餐台更重要，因為嗱，其實餐台又唔係好需要嘅啫，還點都食碟頭飯噶啦。咁啊，一人一碟。就算你坐在哪度都是吃那碟嘢西的、即我走在哪度吃冇所謂，在哪度吃都冇所謂的，因為我拎住那碟嘢西吃完就算了、okay? 我根本不需要有張台拎住就得了你、但是反過來 你那棟書呢，如果你不是很就手呢，或者你買了一大袋東西回來，我記得有一次我跟梁文道去行書店梁文道就買了大量採購、他採購了兩大袋、跟住呢他就同我唔係跟住呢行出嚟喺書店呢就尋風大雨，跟住呢大家就好慌張啦，即係點算啊，即係濕曬啦，倒即係成嗰啲會嗰啲，即係自己嘅身個身濕咗冇所謂啦，個背囊冇所謂，啲書呢就好慘喎、咁冇辦法啦，咁拎住嗰袋嘢呢，咁佢就話咁啦，而家我要去搭地鐵啦，但如果我拎出嚟呢就會濕曬，不如咁啦，我等你開架車過嚟擺上你架車度先，咁你下次過嚟我屋企嘅時候呢就車埋俾我啦、你咁樣就話唔好整濕啦，咁樣 OK 啦，咁當然呢如是者呢擺咗我個車尾箱度呢一坐就幾個月都冇我都冇再出現過啦，即係冇再去道長屋企啦，咁我就即係車住嗰兩袋嘢 end up 呢，我當我車咗俾道長嘅時候，但道長同我講咗一樣，佢話其實呢嗰啲書呢我已經買咗多咗一倍，因為我買多咗一套啦因為你咁耐咁鬼耐都唔嚟返俾返我，咁我呢就冇辦法啦，因為如果我再等到，我又唔好意思叫你車嚟，我等到你再車嚟呢可能都過曬秒啦，所以我覺得即係唔使俾我啦，我送咗俾你啦，你咁樣即係 end up 呢嗰、那個即係個事情就係、是原來那樣東西當不就手的時候、他就唉算了，所以我就說很多時候你拿起手，我們叫做廣東人拿起手要用呢，就是呢書櫃呢你要記住就是分三個種類、一個就是叫做新鮮書櫃，就是我剛才說的、擺在自己就手的地方，所以 Helen 說擺在廁所這個是沒有問題的，擺在電視機旁邊，或者擺在梳化隔離，或者擺在自己的工作台隔離、或者書台隔離、動起它就可以了、不需要齊齊整整的、因為你成日拿來用的那些 是你不需要說動到直不甩樣的、第二類書櫃是什麼呢，就是你的主要書櫃、主要書櫃就是剛才我們說的這些這種、就我自己呢就幾、其實如果大家有機會去到卡文間房裡面呢就會見到的那個宜家家私的書櫃，我們很喜歡那種書櫃，為什麼呢，因為那個書櫃呢它兩邊通就還有很深的，可以擺兩層擺兩層，大家不要想著呢就真是兩層，因為你擺兩層呢除非你是兩邊看得到，如果不是你是不知道後邊擺了什麼書，沒錯沒錯，但是那個書架的好處是什麼呢，就因為呢它是兩邊通的，即是說我在前面擺個行和我在後面擺個行呢我都一樣可以在左邊拿到在右邊拿到，為什麼我買那個書架呢，其實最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可以在兩邊都拿到，即其實我買一個書架就有兩邊用，還有它就可以什麼呢，如果你兩邊用不到有些人可能要拍牆樣你呢就什麼呢，因為它深嘛，所以買書架買書櫃最重要的是什麼呢，不要要大不要要高，一定要深，要深的你入面那層就站起它看到書脊，下面那層前面那層就平擺，但是平擺你不要動到是遮曬後面，將高的放在後面，是的，起碼你放一半，就是什麼呢，你第一你看到後面有什麼書，第二你前面也可以那些常用的書呢 就平放在前面、甚至什麼呢，有些書你覺得很重要的你就咩咧？將個書嘅書面啊，譬如呢、這個哦好重要嘅呢、這個黃之鋒，我不是細路咁樣。咁你咩咧？甚至係咁樣。即係話你一望望埋個書櫃嗰度咧，你就見到呢本書嗰個正正個封面。係你唔會唔記得咗啊。係啦，咁咧好多人就話：喂，我為咗慳地方，所以就全部動曬，其實就唔啱嘅。即係呢樣嘢係會令到你。後面那排書基本上是放在即只不過是一個收藏的地方、而你不會用咯，其實是 Alan 就說他只是每年年尾才會執書櫃一次，就今年有三本書不知道怎麼清走，這三本書就叫做怪獸家長沒所謂的，其實你就喜歡送給人又可以，你收買佬又可以，扔掉他又可以，但是呢
我覺得執書櫃就不要等大掃除。嗱，呢個中國人的觀念嚟嘅，所有嘅嘢咧，佢都等到年尾先執一次嘅，因為而家就嚟冬至啦，冬至之後就開始進入呢個大掃除嘅月份啦。咁因為咁樣嘅，你其實你個腦袋如果佢一個 hard drive 嘅話咧，你諗下你會唔會一年先至清理你嘅 hard drive 一次？答你個問題，休息完之後先講。